and an engineer because the environment that you learned to build your business on 10 years ago is different than the environment that you're building your business 你 on 而家 today. 建立生意嘅 And 環 it'll 境 be 係唔同 different 㗎。than the way you 呢一 build 個 your 咧，business 亦都 in 係 5 or 10喺 years from 5到 now. 10年之後，你點樣建立 And 生意嘅 build 環境都係唔 and 同 it 㗎。could build very 所以作為 one 一個建 thing, 立者，好 but 嘅建 being 立 an 者係好 architect 重要，帶成為一 and 個嘅 also an 呢一個嘅 engineer 一 and 個 knowing 嘅 how to 建築嘅呢 change 一個 how to 嘅建築商， build 呢個非常之 based 緊 on 要 the 㗎。你 environment 知道點樣去 and 建 the 立， home that 根 you're 據呢一 building 個 is 嘅 very 環境 important. So 喺你喺建立嘅 the 時 done 候 deal 係 and 非常之 that's 重 what 要 I 㗎。purpose is not just DDM 有 motivating 一部 you 分 to 唔 go 單止 build, 係推動 not 你 to 要 say 去 go 建 teach 立， more 唔單止係叫 or 你去做多 work to 啲， become 要係 the 努力 first 嘅， 成 Herbalife 為 Premier League 一個嘅康寶萊 Herbalife. 嘅超級 It's 聯 not 賽合 just to 資 put 格 a 嘅 carrot in 人， front of you 唔 and 單止 motivate 咧 you. 就 It's 係 to 去推動 educate 你㗎， you 亦都係 about not 教 only 育 what you 你，need to 唔 do to 單止係知 build, 道你要 but how 知道 you 點 can 樣去建立， architect and 亦都係 design 知 and 道你 engineer 點 your 樣去 business. 設計， And 你點 so, 樣好似做一個 part 工 of the 程師咁 homework 樣 was 㗎。to 所 actually 以 go 成個 do 嘅呢一個 the 功課就 survey of 係 business 去做 people. 一個嘅商 And 業流 I 程 can tell you 嘅 that 呢一個 not 嘅問卷 everyone 調查。 participated 我 who 知道 did the 唔 survey. 係每一個 And 人都 so 有做呢樣嘢 your 㗎， success 所以你 ultimately 嘅成 and 功 you 最 gaining the 終 skills 你 and 係學 educating 到呢啲嘅 yourself 技 is 巧 going 同 to 埋 be 教育你 fundamental 自 for 己， your future 呢一個 success. 對你嘅未來嘅 So 成功 we 嘅 have 基礎 designed 嚟 this 㗎。 for 我 you 哋 to 係設 participate. 計呢一 We 個咧， can 就 bring 俾你 you the 去參與 content. 㗎。 We can 我哋可以 bring 將 you 內容 the 俾你， training. We can 我哋 bring 可以 you 將 the 訓練俾 masters, 你， the 我哋 ones 可 that are 以將呢啲 mastering 嘅大 designing 師 and 俾你， engineering and 喺呢一個嘅 architecting 大 and 師喺呢 building. 一個建 We 立 can bring 喺呢 the 度設計 information to 呢一 you. 啲嘅資 But 訊 how you 可以 take 俾 the 你，但 information 係你點 and 樣 then 吸 how you 收呢啲嘅 leverage 資 the 訊？ Brand 你 Development 點樣係 Mastermind for 用呢一個 yourself? DDM 點樣去借力 That is 為你 going to 自己 ultimately 借 tell 力？ you how 呢 good 個 of an 最終咧 engineer you're 就 going 係 to 同你 become, 講，你 how good 究 of an 竟有一個 architect 幾 you're 好 going to 嘅工 become, 程 how 師， good of a 有幾 builder 好 you're going 嘅 to 一 become. 個嘅 Because we're 設計 bringing you 師 the 㗎。因 things 為咧，我哋俾 based 你 on 嘅 the 嘢 inputs 係 that are 根 needed. 據 And 我哋 so, 需要嘅 many of 嘢嚟 you 到做 did 㗎。你 come 哋好 back 多 and 人 you 咧， did 真 the 係有 survey, 翻嚟， but 有 many of 做 you 到呢 did 一個 not. 問卷調查， And 但 so 好 the 多人都 question 冇 to 做 ask 喎。 yourselves 所以 is, 要問你自 what 己嘅 was 問題就 missing 係、 for 究 you not to 竟 complete the survey? 點解你冇填到呢 Was 一 it 個 that 嘅 you 問卷調 didn't 查？ take 咩 the 原 time, 因 you 咧？were so 因為你 busy 冇時 working and 間啦，因 building 為你好 that 忙咁樣 you 建立 didn't 你 take the 嘅事 time to 業 do 啊， it? 所以 Was 你 it 冇 that 時間去 you 做 thought 啊。it's not 因 that 為係 important, 你 I 覺 have a 得唔 good 緊要啊， flow, 我已經嘅事業 or 流程 I'm 好 just 好 going to give 啦，我唔需要去 information. 做 I 啦， don't need to 我 give 只係想知道 information. 啲資 I 訊，我 don't 只係要 know, 吸收，我唔 but I would 需要 tell you 付出呢一 full 啲資訊俾人㗎。 participation for 咁所以 yourself, 呢一個係 for 要 your 全面嘅 organization, for 參 your 與，俾你自 future, 己，俾你 and 組織，俾 full 你嘅未來， participation in 要 your 全 accountability 面嘅 group. 參與，亦都 Because 為你哋嘅專 again, 屬小 you're 組。 getting scored 因為在此 individually, 你 your 係作為個 accountability 人， groups 你 are 係 getting 有評 scored 分㗎， also. 你嘅專 There's 屬 a 小組亦 gamification 都係有 component. 評分㗎， So 所以有一 take 個 the 嘅 levels. 遊戲 But 化 what's 嘅 really 一個部 interesting 分㗎， is 所以你一定要 of 參 everyone that 與。但係好 participated, 重 and 要嘅， some 有 countries and 參 some 與嘅人， teams did 有 better. 一 You're 啲 going to 嘅 hear 國 about 家， that 有一啲 later. 嘅團 Okay. 隊係做得比較好㗎。 Really, we started to get some 呢一個 information. 我 So 哋 I want to 開始 share 係 this 得到 with 一 you 啲嘅 because 資訊，我就 of 想同大 everyone 家 that 分享， participated, 因為所有 these are the 參與嘅人咧， findings 呢一啲 for 嘅出 all 嚟 of the 嘅結果 participants that 係 filled 俾 out the 所有 Business 有 Flow 填寫 survey. 事 And 業 these are 流 the 程 things that we're 嘅問卷 learning. 調查嘅， And 呢 this 啲 is 係我哋 really 可以從中 important 學 because 習 the 㗎。business 呢個非常之 flow 緊要㗎，is really 因為 important. 事業嘅流 And 程 the 係非 parts 常 of the 之緊 business 要 flow 㗎。and what's 事業 missing 流程 is 嘅部 important 分 for you 有 to 啲乜 know 嘢 because 係缺 these 乏 are the 嘅地方， blocks, 係 the 你要 building 去學 blocks 嘅 of your 嘢㗎。business. This is 呢 what's 啲係你嘅 designed 生意 to 嘅 work. 建 But 立 again, 嘅一 a 啲 house 嘅幫 or 助 the 你建立嘅 plumbing 部分。 is not 好似一 designed 間屋 well, 嘅 or the 呢一個，如 electrical 果 is 佢 not 嘅水 designed 管唔 well, 好嘅， then 或者 how 係 can 佢 it 嗰啲 work? 嘅 The water 電係設 going to 計得唔 flow 好㗎， from the
咁嗰啲嘅水係咪會喺嗰個嘅洗手間嗰度流出嚟咧？我哋係喺呢一個沖涼嘅時候，水夠唔夠咧？或者我哋係插蘇嘅時候咧，有冇足夠嘅電力咧？會唔會咧就係燒 fuse 咧？會唔會有呢一啲嘅問題咧？因為佢嘅設計唔啱，有啲乜嘢嘢係缺乏㗎。所有咧就係話你睇咗所有嘅呢一啲嘅電線連好，但係咧你冇連去到個電箱嗰度，所以咧你屋企咧就冇電㗎。所以呢個係好重要嘅呢個比喻，因此呢個設計係好重要。我哋有一切嘅軟件都要有，所以我哋就係亞太地區嘅調查結果，即係79%，佢哋咧係有一個跟進嘅系統，但係最重要嘅咧就係呢個跟進系統係有冇效咧？你所
用嘅跟進方法係咪25年前所學嘅咧？即係第1日、第3日、第7日、第14日、第21日去做跟進咧？你係咪咁樣咧？定係你有另外一種跟進系統？例如咧，你有個營養俱樂部，個顧客1個禮拜嚟1次，或者喺佢哋嘅流程當中，佢哋參加挑戰賽，或者你係喺俱樂部度做跟進咧。咁好彩咧，就係7成9嘅朋友咧係有做跟進嘅，佢哋去填呢個問卷。但係我要問嘅咧就係2成1嘅朋友咧，佢哋係咪冇系統？如果佢哋係冇跟進嘅系統，咁你可能咧就係流失咗噶咯喎。啲顧客咧可能咧冇辦法得到最好嘅結果，比起嗰啲有跟進嘅朋友。咁7成8嘅朋友咧係有轉介紹 referral 嘅系統。咁呢種嘅轉介紹係點樣嘅咧？係咪好似阿 Dan 同 Claire 嗰種咧？每一個步驟或者呢個轉介紹係咪21日之後呢？定係咧你去做身體檢查嘅時候，你就已經做轉介紹？定係喺邀約嘅時候就已經係有轉介紹，即係你揾埋朋友同你一齊嚟啊！所以呢種轉介紹係有，當然係好，但係咧呢個轉介紹有冇最好嘅咧？有冇加強嘅方式咧？好似阿 Dan 同阿 Claire 嗰種轉介紹嘅轉介紹方式，佢哋嗰種方式咧，可能咧係可以比其他人嗰種轉介紹咧係更加有效。3成1嘅朋友咧係冇一個正規嘅訓練系統。乜嘢叫正規嘅訓練系統咧？就係好似你要去訓練，跟住咧可以去複製，令到每個人嘅業務流程你都係一模一樣，所以係好容易去做複製。咁我要問嘅就係，究竟係一個好嘅訓練系統係乜嘢咧？係咪大家都用咧？所以咧係3成1咧係冇，咁即係咧有6成9係有。所以我好好奇嘅咧，就係佢哋有正規嘅訓練系統，係咪令到佢哋嘅直銷商保留率更高咧？佢哋嘅生產力更加高咧？領班嘅保留率更加高，複製更加高咧？所以呢啲咧係我哋可以去問嘅。大家可以諗下或者分析下我哋嘅訓練系統。另外喺利用一個大師嘅角度咧，我哋可以話我哋咧會做大師訓練咧，做訓練專門講訓練系統，揾啲訓練系統最成功嘅朋友嚟同大家分享，或者咧佢哋 RO 成長係最高嘅訓練系統，或者咧係佢哋複製能力最高嘅訓練系統，咁可以幫到大家。咁樣好有冇價值咧？可唔可以同大家講呢？或者係我哋做一次專門係講跟進，所以大家可以睇到呢啲嘅信息係有價值嘅。可能喺你嘅生意當中，你嘅流程當中，可能少咗啲乜嘢，令到你咧可以更好嘅結果，更快嘅複製，更快嘅 RO 成長。有6成嘅朋友咧，佢哋係有一個系統將顧客咧轉成長期嘅優惠顧客喎。所以究竟係乜嘢系統咧？係咪 Fit Club 咧？定係營養俱樂部咧？定係唔同嘅挑戰賽？所以大家可以睇到啦，呢啲嘅信息可以係問責小組，令到公司係有數據去了解大家需要嘅乜嘢。所以我哋而家睇到啦，大家需要訓練系統。6成6嘅朋友咧係有系統將顧客咧轉成直銷商。咁即係話咧，有3成4嘅係冇啦，或者雖然係有，但係咧冇辦法最優化。所以對公司嚟講係好重要。我哋做鑽石
DDM 嘅訓練係乜嘢咧？就係要得到呢啲資料，令到我哋咧就可以去揾出一啲大師。乜嘢係大師咧？就係佢哋嘅結果係最好嘅。亞太地區鑽石嘅訓練，鑽石級嘅訓練，咁咧就幫其他朋友，佢哋咧可能冇辦法或者冇一個好好嘅系統將顧客變成長期優惠顧客。好有趣嘅咧就係6乘6嘅朋友咧有系統將直銷商變成領班，咁佢哋係咪有一個營養俱樂部咧？係咪有機嘅咧？係咪一個模型咧？究竟佢哋嘅系統係啲乜嘢系統咧？有7乘1嘅朋友咧，佢哋係有領班嘅支援。乜嘢叫領班嘅支援咧？係咪做 WhatsApp 嘅團組咧，或者係 Line 嘅群組咧？會有一啲領班嚟參加，俾一啲資料俾佢哋。乜嘢叫做支援系統咧？我同大家講呢啲點解咧？就係因為我哋就想透過 DDM 嘅訓練咧，就可以為大家帶嚟更多嘅資料。今晚咧，你哋有更多嘅資料，你哋會聽到大師佢哋咧係可以將業務流程咧發同埋系統，所以你哋會有更多嘅機會去得到更多嘅訓練，因為咧我哋嘅經驗喺唔同嘅國家、顧客、直銷商、業務流程、複製嘅模型，你哋嘅結果好定唔好，取決於你究竟點樣利用呢啲嘅流程。所以當我哋見到問題，我哋去解決問題，跟住咧，我哋可以去建立，同埋咧有好好嘅設計。因為我哋嘅業務係不斷咁改變嘅，模型咧不斷咁改變嘅，市場嘅情況亦都改變嘅，競爭情況亦都係改變嘅，商機亦都係不斷咁改變嘅。因此，我哋需要知道我哋要點樣做。全世界最好嘅一件事咧，就係我哋喺全世界95個市場，我哋有唔同嘅模型、唔同嘅領袖，佢哋做唔同嘅形式，令到我哋咧就可以將呢啲嘅訓練同埋資料幫更多嘅人，而且咧呢個係長遠嘅設計嚟嘅喎，因為咧我哋係今年年初嘅時候咧，亞太地區已經咁樣做啦，係。美國咧亦都做咗啦，差唔多成1年㗎啦喺美國。咁我哋而家咧喺美國睇到嘅咧就係，如果有參加 DDM 嘅朋友咧，佢哋係做招募啊，同埋領班嘅數目咧，同埋複製咧，係比起嗰啲冇參加 DDM 訓練嘅朋友要更加好啊！點解咧？因為佢哋去學習到佢哋嘅生意，究竟點樣去做呢個生意？佢哋咧亦都有個群組，亦都有個問責嘅機制，所以令到佢哋咧係可以去建立佢哋嘅生意，所以係好重要。我知道呢個係一個新嘅結構，我亦都知道咧好多時候你係好忙，你要照顧你嘅顧客、你嘅下線、你嘅營養俱樂部、你嘅會議、你嘅大會，好多好忙、好忙、好忙。我亦都知道有啲朋友咧，你哋亦都要參加問責嘅小組，每6個禮拜咧就去開會，去學習新嘅嘢，要做功課，係。例如咧，我哋做呢個業務流程嘅問卷，你以前冇做過㗎喎，係咪？但係呢個係好有價值，對你哋嚟講，亦都對公司嚟講係好有價值，因為透過呢個問卷，我哋咧就可以帶嚟一啲朋友，等你哋咧可以去學習新嘅嘢，你哋可以獲得支援。跟住咧，你就可以為自己帶嚟更好嘅業績。好啦，今日咧真係好興奮啊！點解咧？就係因為我哋睇到咁多嘅參加嘅朋友一齊嚟參加 DDM 嘅訓練，我哋可以睇到有邊啲朋友係參加，有邊啲朋友冇參加，所以咧我哋可以睇到大家開展咗幾多個對話，邊啲朋友咧有做功課，邊啲朋友咧冇做功課嘅，邊啲國家佢哋有唔同嘅小組，佢哋喺度做追蹤呢啲數字。
我哋唔係你老闆，所以咧我哋追蹤咧唔係話要管理，但係咧我哋作為公司，我哋希望可以更好嘅支援你哋，令到你哋咧係可以做得好，令到你哋可以更快、更有效率嘅成功。所以我哋 DDM 嘅訓練咧嚟係舊年8月咧就喺美國開始，我哋咧就唔係1個月嘅訓練，我哋係俾大家各位領袖，你哋可以去學習，可以成長，所以呢個係好重要。我哋今晚咧有2位朋友同大家分享佢哋嘅故事，因為佢哋嘅參與程度，佢哋喺 DDM 當中嘅獲得係好多。我哋可以睇到，當你係持之以恆咁去參與嘅話咧，你係可以有成功嘅。我想同大家講嘅咧，就係我哋有週期嘅，我哋嘅生意，我哋做漢堡來5年、10年、15年、20年，我哋都會有週期，有風風浪浪，有順境，有逆境。一定係有嘅，順境逆境咧，順境過咗就會有逆境，但係逆境過咗亦都會有順境。最重要嘅咧就係你係咪可以喺呢個 DDM 嘅訓練當中獲得價值？點樣要獲得有價值咧？就係你全程嘅投入，你嘅組織、你嘅同輩、你嘅國家、你嘅區域同你嘅未來。所以我哋今日咧有好犀利嚟自泰國嘅朋友，佢哋咧係做得好好，所以咧我要邀請佢哋咧就會同我哋分享佢哋嘅故事，佢哋咧亦都係同我哋講，佢哋咧喺業務流程當中係一個大師嚟嘅，可能咧你哋都聽過佢哋嘅訓練㗎啦。好啦，而家咧我哋一齊熱烈歡迎富豪組嘅朋友 Phuket Isaranya，佢哋係嚟自泰國，佢哋故事好犀利，多謝你哋嚟到呢度同大家一齊分享，恭喜晒你哋2位。Thank you, Stefan。多謝阿 Stefan。亞太地區早晨啊，大家好，我真係好開心啊，可以喺呢度見到大家。我係 Saranya， 我想同大家講嘅咧，就係我做康寶萊嘅時候咧，其實咧啱啱開始係做用家嘅啫。我咧就因為用咗產品，我咧就有好好嘅產品效果。我亦都同我嘅拍檔一齊做漢堡萊，做咗22年啦，俾大家睇下我嘅幻燈片啦，唔該。我叫做 Phuket， 我係嚟自泰國。我以前咧做工程師嚟嘅，我咧亦都係做用家開始嘅。我後來咧覺得呢個商機好好啊，所以咧我就好認真咁樣去分析。我咧亦都希望自己做生意，所以咧我就全職咁樣去做漢堡萊直銷商，做咗25年啦。首先咧，我想同大家講嘅咧就係我哋嘅生意啦，我哋咧就揾顧客，跟住咧好好咁照顧佢哋，等佢哋有好好嘅產品效果。咁我哋咧就冇招募，我哋咧一直24年嘅時候咧去做認真咁樣去做漢堡萊。我覺得咧漢堡萊呢個商機咧係好好，我哋咧係有新嘅領班咧，積極領班咧，我哋就可以喺2024年咧參加漢堡萊嘅超級聯賽，亦都獲得資格啦。咁舊年年底咧，有一個促銷活動喎，我哋通常咧用促銷活動咧就可以招募10個會員，咁後來咧用咗呢個促銷咧，我哋可以招募更多嘅
而家我哋有 Flex 45嘅呢個計劃咧，我哋咧就可以係建立到我哋嘅一啲嘅新嘅直銷商。另外咧，我哋亦都可以做我哋 Flex 45嘅活動，係每日去做㗎，亦都係提升我哋嘅生意。我哋亦都係建立我哋自己嘅性格同埋我哋嘅直銷商，我哋嘅 partner， 使佢哋咧都跟住我哋去做。上一次 Rob Levy 佢係同我哋講過呢一個嘅全球嘅直銷商嘅呢個計劃。Rob 同我哋講，叫我哋咧就用100個嘅對話，係每一個月嘅，再加 Flex 45，係幫助我哋可以再次符合係做到超級聯賽嘅資格。我哋咧就會喺分享我哋從 DDM 學到啲乜嘢嘅嘢。我哋係做公司叫我哋嘅做，係從第一節我哋就係咁樣做。我哋係有呢一個嘅對話，跟住咧我哋亦都咧就係去有100個嘅對話，好簡單嘅，好似我哋係每日都會去做嘅，每個禮拜都會去做嘅。另外，我哋係有我哋嘅呢個 DDM 嘅小組，跟住我哋嘅試入嘅呢個流程啦，我哋亦都係有設計我哋嘅流程，一路到我哋去揾到客戶。你都係使呢一個嘅客戶咧，如果要佢哋做到領班，佢哋究竟需要經過啲咩嘅步驟？我哋係究竟係要用一啲乜嘢嘅稿，使我哋可以建立到領班，使我哋可以有更高嘅 RO。所有我哋呢一啲嘅嘢係嘅流程係應該點樣去做㗎？我哋亦都係睇返我哋自己2025年嘅康寶萊嘅超級聯賽，我哋嘅進展。初我哋係以為4月份嘅時候係符合資格，但係我哋咧睇錯咗呢一個嘅資訊。我哋有一個嘅領班，佢已經有一段時間係唔活躍嘅。我哋係唔可以25年嘅時候唔可以計佢入去，一定要係一個嘅全新嘅領班。所以我哋咧嗰陣時未做到，係冇問題㗎。我哋要係發展出一個新嘅領班嘅線，使我哋可以係第2次係符合超級聯賽，應該第2次、第3次可以符合資格。另外，跟住我哋咧就想同大家係分享 DDM 嘅參與。我哋係喺我哋自己嘅泰國市場裏邊，我哋係有呢一個小組。我哋係要去分享呢啲嘅諗法。呢一個咧唔單止我哋係可以俾啲功課俾佢哋做，亦都係可以大家一齊嘅分享100個嘅對話，分享所有同埋收集所有嘅數據。我哋亦都係從 Dan 嗰度咧就學識有關英國 BBC 俱樂部。我哋就決定每日要做啲咩嘢，每個禮拜做啲咩嘢，同埋每個禮拜咧我哋都係揾新嘅客。另外，我哋亦都係有用馬拉松一齊去分享。我哋亦都係有係發展出唔同嘅概念。我哋亦都有 Flex 45計劃。每一日我哋都會做7個嘅活動。另外喺1日結束嘅時候咧，我哋會做一個嘅總結。我哋亦都係分享 Flex 15去鼓勵我哋嘅直銷商，亦都係究竟我哋做啲乜嘢嘢可以鼓勵到佢哋咧？我哋而家係重溫一下上次嘅第3次嘅 DDM 訓練，好多人咧有更好嘅成績。喺我哋亦都係睇 DDM 嘅時候，我哋可以睇返自己嘅事業嘅流程。喺呢一個嘅問卷調查，我哋可以睇到我哋嘅業務情況，睇到我哋自己嘅團隊，睇到我哋嘅小組。下一步咧係將會令人非常之興奮嘅時刻，因為喺亞太地區
佢哋係有好嘅成績，係我哋睇一睇究竟係有乜嘢嘅市場喺交功課裏邊咧係做得最好㗎。我哋而家咧就會係嘉許呢一啲嘅國家，佢哋係做呢個功課係做得非常之好。我哋就睇下三大。第三名嘅就係呢一個一般權限㗎，就係印尼嘅，係嚟自印尼嘅，恭喜晒。第二名嘅75分嘅嚟自台灣嘅 MG001，恭喜晒。好啦，第一名嘅咧就係喺一般權限嘅，亦都係嚟自印尼嘅 GT005，恭喜晒，恭喜晒印尼。跟住我哋會慶祝嘅 DDM 嘅先鋒，第三名嘅嚟自香港同埋澳門嘅 MG001，係188分，哇，好高分啊！第二名嘅193分，嚟自韓國嘅，恭喜晒。CPGT003 嚟自韓國嘅，第一名係有呢一個5個團隊都係做到200分嘅，第一個嚟自香港澳門嘅 MT001，恭喜晒。跟住第二個團隊係做到200分嘅，係嚟自韓國嘅 GT001，恭喜晒。第三隊係喺第一名嘅，係嚟自韓國嘅 GT017，嚟自韓國嘅。第四隊亦都係嚟自韓國嘅，係PT001，係嚟自韓國㗎。最後一個團隊係 PG003，亦都係嚟自韓國㗎。恭喜晒所有嘅領袖，特別係韓國，佢哋係得到第一名，喺好多團隊都係得到第一名，恭喜晒，恭喜晒所有香港、澳門、馬來西亞、韓國嘅小組，恭喜你哋作為領袖，你俾大家嘅啟發。跟住我哋有一個非常之重要嘅一個時刻，非常之令人興奮嘅時刻。喺第3節，我哋學識有關事業流程。我哋係訪問阿 Dan 同埋 Claire 啦，有關英國 BBC 俱樂部同埋事業流程。今日咧，我哋會係從一個嘅專業人士，從呢一個大師嗰度學習。1個鐘頭之後，請大家咧就要係聚精會神唔好四圍行，咁咧就係暫時唔好同你哋嘅客戶溝通住，因為咧我哋咧就會學識所有有關事業流程，係從呢位嘅大師身上學習嘅。請歡迎主席會成員 Rodica McIntyre。Stefan Graziani， 好開心見到大家。我哋答應過大家啦，我哋有個好節嘅係同 Rodica 嘅一個訓練。佢個聲咧已經100%翻嚟啦。佢有一啲嘅好難以置信嘅內容係要同大家分享㗎。首先咧，我要恭喜你哋每一位。我知道咧，你哋咧都係冇係咁樣，好似係參加呢咁嘅小組。第一咧，你有好多嘅內容係俾大家。我哋亦都係請大家做一啲嘅嘢係你以前冇做過㗎，你哋咧就擺喺唔同嘅小組裏邊啦，建立啲新嘅關係。基本上咧，互相嘅互動啦，就係以前同佢冇互動嘅人，呢一個咧就係全新嘅一個嘅情況同埋環境。有一樣嘢咧，我想講一講嘅就係我哋嘅承諾，就係使大家去幫大家教育大家，使你明白你需要啲乜嘢嘅內容，使你可以用喺你嘅事業裏邊，係使你可以建立更大嘅事業㗎。當然 DDM 係發展你自己成為總裁組嘅成員，同埋發展出總裁組線。呢一個咧就係我哋呢一個嘅目標。
你係第一個嘅小組係做呢樣嘢㗎。喺第一次之後咧，有好多嘅回應意見啦，要做好多嘅功課啦，係需要時間㗎，需要你喺百忙之中係抽時間去做㗎。但係個問題就係話，你究竟要投資幾多時間喺教育上邊，使你成為一個更好嘅直銷商、更好嘅領袖，可以建立一個更大嘅事業㗎。恭喜晒！咁我唔想咧就再阻大家時間啦。非常之嘅榮幸係請到佢同我哋分享。佢係再嘅領袖，幫助到好多人㗎。佢喺榮譽之旅裏邊係講每日營運模式、事業流程。佢係講係非常之高層次嘅訓練㗎。你哋大家咧都係聽咗佢嘅大師訓練班，唔單止聽到呢個內容咧，你亦都咧就有一啲嘅嘢咧，佢冇教過其他人㗎。呢一個咧就係成為呢一個 DDM 其中嘅一個嘅益處。請歡迎主席會成員，亦都係董事局嘅成員 Rodica McIntyre。Rodica 歡迎，係 ，hello， 大家好。哇，我把聲翻嚟啦，你而家真係好清楚咁聽到我講啲咩嘢啦。唔好意思啦，我咧就係上次嗰把聲唔係幾好啦。多謝 Stefan， 多謝你嘅介紹。介紹上咧就係話我哋嘅呢一個關係，咁咧就係嚟到圍繞住呢一個嘅題目，我哋咧就點樣可以有更好、更高質素嘅流程？點樣係可以係更有呢一個嘅效率嘅生意？點樣係一個可以預測嘅生意？我哋知道點樣去建立嘅，大家知道發生嘅，唔單止係你發生嘅嘢，你作出個回應，而係為有一個見解，知道發生緊啲咩事㗎。你頭先講過功課，好多人就話咧，佢哋有一個生意要去做㗎。你知唔知道話，所有喺呢一度嘅人，你哋都想成為總裁組成員。總裁組意思即係話咧，你係想擴展你嘅生意，使你如果有呢一個嘅希望，你係想發展擴大你生意，意思即係話咧，你要用時間係做一啲嘅而家你生意冇嘅嘢㗎。你係點樣去經營你嘅生意？你點樣可以建立所有呢啲嘅情況，使你可以發展擴大你嘅生意？意思即係話咧，你要複製，可以複製到㗎。呢一個生意係可以複製嘅，呢個非常之緊要㗎。呢一個咧就係從呢個方程式嗰度脫離出嚟。意思即係話你複製得啱嘅話咧，意思即係話咧呢一個嘅複製係有冇你都會發生㗎。有你特別係冇你嘅話咧，意思即係話呢個真正嘅自由，呢一個你亦都可以建立到一個生活模式，你有一個嘅收入，有一個嘅生意嘅流程，係佢可以係自己去做，同埋可以享受到所有嘅益處㗎。我哋喺呢度做嘅嘢非常之緊要㗎。我知道有陣時咧，淨係咧就係話呢一個嘅，你知道個生意，你知道點樣做，你點樣可以知道係有成果。但係我哋而家係更高層次㗎，係完全更高層次㗎。我開始我嘅分享嘅時候咧，我會講嘅就係呢一個咧，就係有一啲嘅嘢，哇，太技術性啦，哇，呢一個咧就係我哋係要記住晒所有呢所有嘅啟發，係咪咧？就點樣嚟到係有個推動力？呢一啲嘅嘢，就係人需要知道呢個目標係啲咩嘢，呢個夢想係啲咩嘢，佢哋需要受到啟發，佢哋係需要受到推動、受到鼓舞。但係我記得喺我經營事業早期嘅時候，其中一個 Jim Rohn 講過㗎，佢話如果一個人係唔知道要點樣去做，但係佢受到鼓舞咧，佢咧就一個受到鼓舞嘅蠢人咁樣。我好中意呢句説話㗎，係 Jim Rohn 所講㗎。因為咧以前咧我咧就喺呢個生意裏邊，我受到啟發嘅一個蠢人咁樣樣，我唔知道要發展去邊度，但係跟住嗰段時間咧，哇！我咧真係好唔開心㗎，因為所有嘅精力咧，我唔知道係擺咗邊度，所以發生啲咩嘢，同埋點解會發生呢一啲嘅嘢嘅咧？我而家咧就會分享我嘅 PowerPoint。好，請等等。好啦。Speaking of that，我講到呢一樣嘢。
咁咧就話你咧就有我係點樣做一個比喻俾大家，使你明白我想講嘅嘢㗎。俾大家好多例子，真實嘅例子。點解咧？因為我哋嘅生意入邊咧，所見到一切就係要同大家分享。嗱，其實單單只有愛心或者使命係唔夠嘅。嗱，好似媽媽愛小朋友咁樣，咁當然啦，媽媽愛小朋友係好美好、好美好嘅一件事。媽媽嘅愛心啊、關心啊係好重要嘅，但係點解我會話媽媽只有愛心係唔夠呢？因為媽媽要幫手換尿片，要餵小朋友，要照顧小朋友，要俾水佢飲，要帶小朋友去街。所以如果你淨係話啊，我好愛我小朋友啊，但係咧你又唔照顧佢喎，唔餵佢飲奶啊，唔幫佢換尿片啊，咁你其實係唔愛小朋友嘅喎，係咪？其實我哋亦同樣，我哋有一個使命，我哋嘅使命咧就係要去改變世界。但係如果要實現我哋嘅使命嘅話咧，唔係喺度發夢嘅啫喎，所以我哋要不斷咁去做，不斷重複咁去做，做啲你可能覺得好無聊嘅嘢。當然啦，如果你好有創意嘅話係好嘅，但係咧你太有創意嘅話咧，人哋就好難去複製你㗎啦，係咪？所以我哋要好清晰，我哋要知道嘅一點就係，我哋有一個好好嘅動機，我哋有個使命。好啦。如果我唔講愛心、唔講使命、唔講啟發嘅話，咁剩翻啲乜嘢咧？剩翻嘅嘢咧就係可以令到我哋成為總裁組。例如，我哋希望去複製其他人嘅 RO 嘅話，咁其實 RO 嘅公式，我哋唔講情緒，我唔係一個冇情緒嘅人，我係有情緒嘅。但係咧，我哋要將情緒同埋生意咧係區分出嚟。點解我哋做康寶萊咧？就係因為我其實咧係學心理學嘅。我去學心理學咧，就係因為我希望可以幫到人。可以幫到人，但係我嚟到康寶萊，我就唔去做心理學家。但係我覺得我喺康寶萊可以用更高嘅層次嚟幫更多嘅人，同埋令到我自己夢想得以實現。所以我係有情緒嘅，但係我做生意嘅時候，康寶萊呢個生意唔係一個。唔係開善堂，康寶萊並唔係開善堂，我哋係有個使命。我哋嚟做生意，咁所以我哋嚟睇下 RO 嘅公式，咁好清晰啦。首先咧，我哋要有幾多嘅領班，另外咧就係領班嘅點數啦。另外一個好重要嘅咧，就係個百分比 RO 嘅百分比。所以我哋睇到呢個公式，例如咧，我2000年嗰陣時開始做，你哋有啲人仲未出世啦。2000年嘅時候，我覺得咧，咦呢個好簡單喎，但係最重要嘅咧係點樣去做咧？
我就係睇下究竟我嘅生意有啲乜嘢係缺乏咧。所以我覺得我哋好好彩啊，因為咧當時咧我哋冇呢個相關嘅知識啦。但係你哋可能有啲朋友可以學咗之後付之行動，所以我睇到咧就係我哋領班嘅數字，領班嘅數字咧就係由你招募嘅計劃嚟決定㗎嘛，係咪？你招募得多，咁你就多啲領班啦，係咪？因為我哋做緊多層次嘅行銷，所以我哋要有一個招募嘅計劃，我哋要有領班。領班咧就好似 BB 咁樣，你話啊我愛你啊，跟住唔照顧佢嘅話咧，BB 會死㗎喎，係咪？所以如果我哋有100萬個領班，但係每個領班佢哋嘅點數只有0嘅話咧，你都係得0嘅啫喎，係咪？所以好簡單，所以我哋有領班，咁領班咧佢哋係要有業績嘅喎。我諗1999年嘅時候，我開竅啦，我咧就話啊，佢哋成為領班其實只係啱啱開始，我要做嘅咧就係令到呢啲領班咧佢哋係有業績，咁佢哋賺到錢，賺到錢嘅話咧，佢哋就知道呢個係一個機會。我作為一個領袖，我有我嘅責任，我要以身作則。我喺商機大會嘅時候話俾大家聽，嗱，你哋信咗我啦，咁我咧話俾你聽點樣去做。好多時候咧，有人咧就批評我話啊，點解咧唔照顧好顧客？其實咧，如果我淨係專注喺顧客身上咧，我冇辦法成為主席會。嗱，主席會咧，即係話你要有5個總裁組啊嘛，係咪？咁我有17個卓越組，咁我哋係不斷咁去培養。最重要嘅咧，唔係淨係專注喺顧客，最重要嘅咧就係我哋嘅領班，佢哋係有生產力。我想問大家，揾顧客容易啊，定係揾領班容易咧？其實咧，我覺得有領班係比較容易，但係呢啲我哋可以透過呢啲領班咧，慢慢培養。我哋有顧客，跟住咧將呢啲顧客咧慢慢相信我哋呢個生意，跟住等佢賺到錢，令到佢哋成為領班，幫佢哋建立一個顧客群。所以如果我哋冇領班，冇直銷商，或者你嘅組織入邊有人離開，但係咧，我哋有一個好有生產力嘅人，佢亦都可以有利潤，咁佢就會留低嘅喎。所以咧，我哋顧客係好重要嘅，我哋有個顧客群。另外咧，就係我哋有自己嘅技能啦。其實咧，乜嘢叫做業務流程咧？業務流程咧就係由一件事發展到另外一件事，例如咧，一個直銷商成為有生產力嘅領班，但係咧，我要知道有70%嘅領班係唔會成為領袖。咁如果我唔教佢哋點樣做顧客嘅話咧，即係代表我哋係忽略咗70%嘅生意。的確，領袖係可以成為一個動力，但係對我嚟講咧，我嘅生意咧有50%嘅生意係帶嚟由領袖嚟做嘅，但係咧有80%嘅生意咧，其實咧係由領班嚟做嘅。所以我如果忽略晒呢80%嘅領班嘅話咧，其實咧我個組織咧係好弱嘅。因此我如果要有 RO 嘅話咧，我就要有技能。呢啲人咧，佢哋
未係佢哋咧係雖然係領班，但係咧佢哋係冇呢個經驗啊，唔識點樣同人溝通啊，所以咧我哋有個人發展嘅訓練，令到佢哋咧係成為一個企業家。另外咧，佢哋係冇組織嘅能力，冇辦法組織自己，冇辦法咧係規劃，冇辦法咧係檢討自己嘅生意。因此，除咗我哋有啲技術方面嘅嘢之外咧，我頭先所講嗰啲技巧咧都係好重要。因此，我哋需要有一個流程。我哋有一個好清晰嘅路線圖，等對方知道佢哋究竟要做啲乜嘢，做完之後佢哋會有啲乜嘢收穫，佢哋會有啲乜嘢嘅進展，所以呢啲嘅技能咧係好重要。所以我喺呢度唔好意思，我想講嘅咧就係你呢個公式就係領班嘅數目再乘佢哋嘅 RO 再乘5%。RO 嗱，如果係20萬嘅組織點，咁你咧就有1萬個歐點數啦。咁如果你有20個領班嘅話咧，平均咧每人咧要做1萬點，跟住咧連續3個月咁就成為總裁啦。咁所以領班嘅數目，例如咧你如果有200個領班嘅話，平均每人做1000點，咁同有10間俱樂部、15間俱樂部，每間俱樂部個點數係好高，係唔同嘅喎。所以你嘅流程啊，你點樣去邀約啊，係好唔同嘅喎，呢兩者。所以我覺得呢個好重要一點嘅，有啲人咧佢哋可能係冇流程，但係咧佢哋係有領班嘅數目，令到佢哋咧係每個領班都有生產力。嗱，每個領班佢都係一個人，佢哋有個人嘅結果，佢亦都可以去影響其他人。所以有啲乜嘢更好、更平穩嘅生意咧，係10到15個人20萬點，定係咧100人帶嚟20萬點咧？我想提到呢一點，因為係好重要。你頭先提到呢一點，其實呢個只係一個共識，等俾大家知道究竟你需要有幾多嘅領班，你可以將每個領班嘅生產力增加提高。但係咧，我哋需要一個流程去為我哋帶嚟呢個 number， 而且咧係可持續嘅。係好關鍵。我其實咧諗到最後，諗住咧最後先講嘅係可持續發展。嗱，我哋嘅業務流程咧，乜嘢叫做可持續發展咧？即係話我哋領班嘅保留率、顧客嘅保留率、直銷商嘅保留率都係好高。我哋點樣影響社區？我點樣利用社區嘅資源？好短嘅時間，例如咧，我哋有顧客，跟住咧有交易，有好多嘅顧客冇辦法去照顧佢，跟住咧就失去呢啲顧客，跟住咧我就好忙咁樣去揾其他嘅新顧客。其實咧有好多方面嘅，不過咧你頭先所講嘅咧係好啱，好重要，就係我哋生意模式嘅可持續性。咁如果我哋係有一個可持續嘅模型，跟住咧帶嚟高嘅點數，都係好好。所以咧，我可以去睇下究竟有啲乜嘢方式咧係可以令到我哋咧係可以
可持續咁樣不斷咁帶嚟高嘅點數，呢一點咧係好重要嘅。好啦，咁我頭先都講過啦，我哋做訓練啦，DMO 每日營運方式，其實咧我哋有總裁組30K、100K。咁我亦都要喺佢哋身上學習，但係呢個咧係我自己嘅DMO，我自己嘅流程。所以一個 DMO 咧，即係我哋有顧客啦，或者直銷商啦，就好似一個 BB 咁樣，我哋生個 BB，例如咧用 Fit Club 嘅方式啦，我哋有一種嘅 BB。如果做營養俱樂部嘅時候咧，譬如好似喺呢一個嘅食物嘅一個嘅服務講係另一種嘅 BB，或者係我另外係營養俱樂部其他嘅咧，就話我有唔同嘅呢一種嘅 BB 嘅。喺流程嚟講咧，就係將呢個 BB 帶入嚟。我帶個 BB 嚟，但係嗰個流程咧就係點樣將呢個 BB 係成為一個有生產力嘅領班。呢一啲就係嗰個步驟，同埋我哋需要採取啲咩行動，先至可以有呢一個嘅成果。另外亦都有好多嘅工具係我哋係可以幫助我哋㗎。喺我哋嘅流程裏邊，喺每一代裏邊咧，我哋用啲咩工具咧？譬如係系統啊，或者係呢一個嘅轉介紹啊，或者有唔同嘅方法喺呢一個嘅網上做社交媒體啊，或者係傳單。唔理你係點樣嚟到經營呢一個事業都好，喺呢一個嘅銷售啊，同埋呢一個嘅跟進方面，一個喺我哋嘅呢個介紹裏邊，可以係一個嘅會議。好多時我哋唔會察覺到嘅，其實商機大會 HOM 咧，其實係支援我哋嘅流程㗎，使人可以接觸到呢一個嘅商機、客戶日、Fit Club。包括好多唔同嘅訓練，呢一個係我哋用唔同嘅方法嚟到經營呢個事業，或者係呢個 Skin Party 呢啲所有嘅嘢，實際係幫助我哋嘅流程。另外咧，亦都係需要有一個嘅訓練系統。點解呢一個係咁重要？要知道呢一個嘅流程咧，因為你嘅訓練系統咧係要配合你嘅流程㗎。呢一個係除咗係教人教佢哋有關我哋嘅使命，你都係幫助佢哋個人嘅發展，係加咗一個嘅流程嘅技術方面，同埋建立起呢一個嘅技巧。所以咧，你有一個嘅總嘅模式。我係睇翻我嘅呢個經驗咧，我經驗裏邊睇到有啲人咧，就每日營運模式做得好好㗎。有啲人咧就話咧，佢用use word talk 㗎，帶呢一個嘅襟章㗎，好成咧就唔係成個㗎，佢要將佢擺落成個嘅流程裏邊，成為一個有生產力嘅領班。有生產力嘅領班係咩意思咧？就係呢一個人咧係知道點樣嚟到產生銷售量點數㗎。喺呢一個生意裏邊啦，即係全零售批發，同埋佢哋係知道點樣幫助人成為領班，亦都係知道點樣教人成為佢哋係有生產力，點樣做呢3樣嘢係需要時間㗎。等你可以發展到一個人，佢可以獨立自己做到㗎。點解我哋需要呢啲所有嘅流程咧？再講多次，呢一個係我嘅願景。一個嘅事業嘅流程開始係從客戶開始，呢個唔係話我唔可以同人係直接分享呢一個商機，意思即係話有人呢一個咧，佢係好適合呢一個嘅事業㗎，我會同佢分享，馬上同佢分享有關呢一個商機，馬上可以咧就帶佢去康寶萊嘅商機大會，但係我會解釋俾佢聽，呢一個嘅事業嘅基礎係需要專注喺客戶嗰度。呢一個係佢哋最好可以做嘅嘢。有陣時佢話唔想，我哋咧就想揾人咧就係成為呢個領袖，馬上去做保薦。呢一個你係會有好少百分比嘅人咧，佢哋係好天生就係一個好好嘅保薦嘅人。
另外咧，你其實咧，你就係錯過咗好多嘅嘢喺個市場裏邊，係我哋每日都會接觸㗎。另外非常之重要嘅就係，雖然好強嘅領袖、好強嘅建立者，我哋去接觸嘅人咧都係唔同㗎。如果我哋係冇呢一個嘅流程，冇呢一個部分嘅話咧，我哋咧就唔可以去接觸到呢一啲嘅人啦。你唔理你係用一啲乜嘢嘅系統都好啦，唔理你揀啲乜嘢嘢啦，我睇翻呢一個嘅問卷調查裏邊嘅結果，係有3到6種嘅係我哋可以去揾嘅，可以去得到介紹嘅。呢一個咧可以帶嚟一啲嘅價值，或者係可以幫助我哋係得到聯繫，可以係解釋俾人聽係有關產品，同埋你係做到嘅第一單嘅生意。呢度嚟講非常之緊要嘅。如果你要去調整你嘅價值，建議嘅價值，譬如話，如果你係做 Fit Club 㗎，你提供嘅價值就係，我想你嚟。聽日我想你哋去呢個地方，或者下個禮拜去呢個地方，我哋有一個好大嘅呢一個嘅 Fit Club，我哋可以係免費參加呢一個 boot camp 㗎。嗰個人嚟嘅人咧，第一個嘅生意就係會喺呢一個嘅生意裏邊嘅係好有價值㗎。呢一個 boot camp，佢咧就要係需要諗一諗第一單嘅生意將會係點樣樣㗎。如果唔係咧，佢哋咧就係話喺呢個市場裏邊係提供者係自願提供服務，係冇賺錢㗎。有關呢個流程非常之緊要嘅，流程嘅每個階段需要係帶領去下一個。如果有人嚟睇，譬如話佢係對於一個嘅健康營養有興趣，佢對你有興趣呢個係我電話號碼，打電話俾我就咁樣唔夠㗎。你需要係將呢一個嘅介紹嘅嘢係完成，然之後去到下一步嚟睇我嘅俱樂部，睇我嘅 Fit Club， 我嘅營養俱樂部，我嘅寫字樓。你可以喺呢一個嘅網上做一個嘅健康評估，唔理係啲乜嘢都好，乜嘢渠道都好，你係使人可以接觸下一樣嘢。另外咧就有一個嘅生意就係你嘅目標，所以咧你就點樣嚟到係使人接觸呢一個嘅概念，係呢一個嘅健康評估一話喺呢一個嘅視頻俾佢睇嘅視頻做到呢樣嘢，一話你嘅介紹，唔理係乜嘢都好，你係要將呢一個第一個生意呢樣嘢係少個人係覺得合理㗎，可以接受㗎。另外跟進嘅系統，另外係轉介紹嘅呢一個嘅理念係非常之緊要㗎，係帶嚟整體嘅信息。你係提供啲乜嘢整體信息咧？唔理嗰啲人係你嘅承諾係乜嘢都好，跟進亦都係需要係一致嘅。譬如話你係需要咧就譬如話係幫人減肥嘅，你需要有呢一啲嘅佢哋嘅飲食嘅計劃係點樣樣？啲人嚟，佢哋嚟飲呢一個茶，冇問題。但係如果你係冇係加入一啲額外嘅步驟喺你嘅俱樂部裏邊，譬如話佢哋俾15蚊美金，起碼佢哋可以俾一個月係俾200蚊美金。如果你有一個嘅跟進系統，但係我哋講翻轉介紹，點解轉介紹係咁緊要咧？轉介紹應該係你生意裏邊一個理念嚟㗎，因為轉介紹係好容易做㗎，可以幫助你係建立得深。轉介紹係可以幫助你有更多嘅可以得到其他嘅呢一啲嘅渠道，一啲嘅介紹。有啲嘅人佢哋可係做一啲嘅我10種嘅佢去做一啲嘅健康評估做呢個第一個生意，而唔係投資喺人嗰度做呢一個嘅轉介紹，你建立得深。但係轉介紹嘅理念，你係使你嘅生意係更加深，同埋更加容易去做嘅。再一個例子，
我哋係將轉個數係每一個階段都有一個嘅轉介紹㗎，好嘛？呢一個咧就係譬如話我邀約嘅時候咧，就係邀請兩個人。如果我安排做健康評估，我同佢講，同嗰啲人講，呢一個係邀請兩個人，你哋兩位可以嚟到做健康評估，去參觀俱樂部，我會解釋俾佢聽，佢哋可以點樣係建議一啲嘅人，佢哋做呢一個健康評估可以從中受益嘅。另外俱樂部我哋係有一啲嘅系統，佢哋咧就可以嚟到免費嚟到俱樂部啦，嚟都得到禮物。另外咧就喺呢一個健康評估完嘅時候咧，佢哋可以係建議邊啲人亦都可以接受相同嘅服務。做跟進嘅時候，我都會問你識邊個啊？呢個係可以係有呢一個產品效果，然之後我係解釋俾佢哋聽，每一個轉介紹你可以免費嚟一次，每一次嘅轉介紹你可以係有10日嘅免費嘅會籍啊，你可以咧嚟到俱樂部，你可以係5次嘅轉介紹，你可以有30日嘅免費嘅會籍。喺每一步我哋都係納入咗轉介紹入去㗎，我哋都會係請人哋做轉介紹㗎。喺呢個個人化呢一方面，就係你第一單嘅生意，呢一個係打開咗個門，打開咗康寶萊嘅門。你要你嘅客要用更多嘅產品，你係點樣可以係將呢個個人化係反映喺你嘅流程上邊呢？我哋可以有幾個方法嘅，一個方法咧就係話，我哋喺俱樂部裏邊，喺呢一個社區社群係提供呢個價值俾人，係分享唔同產品嘅產品效果。我注意到咧，我嘅係人喺俱樂部裏邊，我想俾佢哋唔同嘅產品，試用唔同嘅產品。我要好小心嘅就係話佢哋嘅產品效果。另外咧，我有一個嘅2個禮拜嘅重新嘅評估，亦都可以係使佢哋係用新嘅產品，佢哋就成為一位客戶。另外咧，我哋亦都係會喺嗰個嘅網站上邊，佢哋係成為呢一個一位客戶，我咧就會俾佢睇呢個 VIP 係全天候嘅，都可以去睇㗎。我哋有一個嘅VIP 嘅鋪頭。另外咧，我哋會有一個少少嘅介紹，有關呢個 VIP 鋪頭。我嘅都係俾呢啲嘅客戶係可以俾更多嘅產品佢哋有更多嘅產品就會有更好嘅產品效果，有更好嘅產品效果，佢就會轉介紹更多人。對我嚟講咧，就係轉化成更多嘅生意。另外，亦都接觸呢一個商機。有一啲好極端㗎，有啲人咧淨係接觸個商機，淨係講呢一個生意，佢哋係冇係喺講呢個流程嘅客戶嘅部分㗎。有啲人咧淨只係嚟到幫呢一個嘅客戶，就冇講到呢個商機㗎。如果你好有天分係講呢一個嘅商機，當然非常之好啦。但係呢個組織裏邊有啲嘅人，如果你個嘅流程裏邊冇一個好清楚嘅位，整佢哋可以係接觸到呢一個嘅商機，好多嘅人就唔會同客戶分享呢個商機。唔理你係從呢一個接觸商機開始，或者係從客開始，你都需要擺入去你嘅流程嗰度。有一啲嘅人聽有啲乜嘢係可能嘅咧？點樣可以做到一個嘅長期嘅 PC 咧？有啲人咧佢想成為一個嘅優惠客戶，你之後點樣係幫呢一個人？可能你係需要係包括喺呢個個人化裏邊，當佢哋成為呢一個 PC， 你要點樣嚟到係幫呢啲嘅人，使佢係成為一個長期嘅優惠客戶咧？另外直銷商你點樣係使佢哋活躍嘅咧？譬如話100個人，你點樣係對待佢哋咧？但係嗰啲嘅人，除非賺到錢，如果唔係佢哋咧，就對呢一個生意冇興趣㗎。譬如我哋係有100個人，
同佢哋講一講，介紹一下產品，同佢講一講呢個商機，但係要俾你睇你點樣同呢一啲人合作，你都教佢哋點樣去做㗎。咁啊就係呢一個嘅直銷商點樣使佢哋活躍啦？點樣係使呢一啲嘅零八係建立一個嘅客戶群，建立一個嘅直銷商群啦？有啲嘅人咧，我哋咧就係唔係保證翻嚟㗎，佢係成為呢一個嘅客戶或者成為 PC，使佢係有生產力㗎，亦都咁樣產生到呢一啲嘅元素，佢哋可以係唔同嘅次序㗎，睇佢哋而家做啲咩嘢，睇下你係咪有所有嘅元素已經喺度，你係需要係做呢一啲嘅活動喺你嘅事業上邊嚟到睇，你點樣係基於你而家有啲乜嘢嘢，你就知道嗰個次序。問題話有啲嘅乜嘢嘅係工具嚟到幫助你嘅流程，同埋訓練嘅系統嗰嘅內容適合呢一個流程。如果你有某一個嘅流程，你想嗰啲嘅人係接受訓練嘅，喺呢一個嘅流程嘅技術方面，有20種唔同方法去做，你去教佢哋。如果你唔教佢嘅話咧，佢哋雖然有本手冊，但係佢會唔會迷失嘅喎？所以你嘅流程咧係需要好似一個圖咁樣，睇到呢個圖咧，就有一個習慣，人係有個習慣嘅喎。咁我哋人咧好似睇英文咁咧，由左睇到右。咁中文嘅話咧係由右到左。所以你要根據對方嘅習慣嚟畫呢個流程圖。呢個圖咧就係我哋喺疫情嘅時候，因為營養俱樂部冇辦法營業啦，喺羅馬尼亞一切咧都係要封城，所以我哋咧就喺度諗究竟要點搞咧？我哋咧係可以介紹到人，介紹人咗之後咧就做身體檢查，跟住咧就健康早餐。咁當時咧，我哋咧就冇辦法幫人磅重啦，所以我哋要揾方法嚟計 BMI，跟住我哋就可以同對方傾偈，傾完偈之後咧，我哋咧就可以去培養顧客，跟住參加唔同嘅挑戰賽啊、馬拉松啊，所以咧我哋咧就會睇到唔同嘅產品，我哋向佢哋介紹唔同嘅產品，跟住我哋係有一個 meal plan 咁樣，有個餐單。另外咧，我哋同佢哋解釋嘅時候咧，我哋會睇下究竟佢想繼續成為用家，成為優惠顧客，定係想成為直銷商？對方咧就可以揀啦。如果佢想做優惠顧客，咁會唔會成為優惠顧客咯？如果想做直銷，咁佢就做直銷咯。跟住咧，我哋咧會有第一次通話、第二次會議、第三次會議，跟住咧就要佢咧就係參加我哋嘅訓練。例如，我哋有啲朋友咧，佢哋可以成為直銷商，但係咧佢哋決定佢哋唔想做直銷啦，咁佢哋咧都有機會咧成為我哋嘅優惠顧客嘅喎。所以我哋呢個流程一切咧都記低，跟住咧你去做複製，咁就有動力啦。因為咧每個人都係一樣，所做嘅嘢都係一樣，大家都知道接住落嚟應該點樣做，咁樣嘅話咧，我哋就有一個動力。同埋咧，複製有複製嘅力量嘅喎，所以咧，我哋睇到呢個係由左到右有唔同嘅顏色呢個流程。
就係 BBC 俱樂部，所以咧每個圈圈咧都係一個行動嚟嘅，每個箭嘴咧都係一個檢討，所以咧我哋咧俾佢哋一個檢討清單。有啲朋友咧可能佢哋咧係好有創意，用唔同嘅顏色，跟住啲箭嘴咧係唔同嘅方向，但係我覺得咁樣唔係咁好，最好嘅咧就係好清晰，我哋好清晰咁樣俾人知道喺呢個路線圖按部就班點樣去做。另外咧，我想提醒大家嘅咧就係要去記錄，你哋嘅記錄咧可能係一啲嘅台詞啊、PowerPoint 啊，或者一啲短片啊，呢個咧就係我哋每日嘅記錄。例如咧，我哋有迎新嘅計劃啦，第一日、第二日、第三日啦。如果我哋準備好晒一切，大家唯一要做嘅咧就係去執行嘅啫。例如咧，第4日、第5日，我哋咧就會去討論轉介紹啊，或者係優惠啊咁樣。我哋咧就用咁樣方法去解釋點樣建立康寶萊呢個生意。跟住咧，第4日或者第一個星期嘅對話有唔同嘅版本嘅喎，因為咧我哋係不斷咁去調整。可能你唔中意呢個設計冇問題㗎。我知道有啲人咧，佢哋嘅美感啊設計係更加好嘅，但係最重要嘅咧就係我哋點樣按部就班咁樣係喺市場計劃上更上一層樓。因此，我哋好重要嘅一點咧，就係我哋唔希望其他人浪費時間、浪費精力去問接住嚟點樣啊？接住嚟點樣啊？所以我哋要一開始就話俾大家聽點樣去做。另外咧，佢哋要好熟悉，例如我哋去做身體檢查啦，我哋去點樣去講解啦，我點樣去做一個講解啊？點樣去做 Tell So Try Do 啊？我咧會做一個短片，拍一段短片，我咧可能會同大家咧係做角色扮演，所以呢個係建立技能，唔係淨係你喺度講書教書咁樣。佢哋咧係需要將啲時間精力咧擺喺呢個採取行動上面，帶嚟生產力。好啦，咁究竟要點樣做咧？我話俾大家睇下，我哋喺唔同嘅級別上度做，你可以做得好精緻。咁我當然啦係主席會。阿 Stephen 睇唔睇到啊？睇到。好啦，我哋有個網頁嘅。我哋組織入邊咧有個網頁，每一個直銷商只要佢有直銷嘅 ID 咧，佢都可以上到呢個網頁。所以，例如我瞓緊覺啊，夜晚啊，我去第二個國家做訓練啊，或者我去羅省啊，但係我嘅直銷商佢哋咧雖然揾唔到我，都可以喺網頁度睇到一切佢哋所需要嘅嘢。大家睇到啦，呢個咧係流程啦。例如咧，我哋係有呢個新進合夥人、初階合夥人，所以咧，我哋每個人咧都可以喺呢個網頁上咧 download 呢啲咁嘅文件。我哋亦都有短片。唔好意思，呢個咧係講邀約嘅。咁呢度咧係阿 Lee Duffy 係英國嘅一位領袖。佢喺羅馬尼亞今年4月咧做邀約嘅訓練。
呢度咧亦都有係邀約，點樣喺影響之圈嗰度做邀約，點樣去邀約出席 Fit Club，點樣去邀約烹飪班。我哋有好多好多嘅資料，有最好嘅人去影呢啲嘅短片，有角色扮演啊。例如咧，有啲人咧，我唔中意咁樣，我中意點樣。我哋有手冊，我哋有一切嘅參考資料，所以咧，我哋有好多好多嘅，例如咧身體檢查嘅短片啊，有清單啊，有台詞啊，有卡啊，有會員卡啊。我哋都有愛心嘅課程啊，我哋亦都有個部分咧係教大家點樣去應付俾人拒絕，所以呢個咧係一個好似啱啱開學咁樣初階嘅訓練。點樣去邀請人長時間嚟俱樂部？有啲乜嘢好處？有啲乜嘢流程？點樣去？我想問下，我明啦。所以咧，各位朋友 Redeka 咧，佢有好好嘅訓練系統啦，一切咧都有記錄嘅。我同阿 Dan Claire 傾嘅時候，我哋咧就會問你嘅流程係點樣啊？佢哋有12個步驟，你哋可以好精緻，你亦都可以好簡單。最重要嘅咧就係其他人可以得到，因為咧你可以有一個文件夾，你可以用唔同嘅方法。無論你係用乜嘢方法，或者你有好多唔同其他嘅軟件都冇問題。最緊要嘅咧就係你要有內容，跟住咧你組織入邊每一個人咧都係可以得到，唔係買 Herbalife，因為買 Herbalife 入邊啲嘢雖然係好好，但係咧佢哋係好大路嘅。咁我哋呢個咧就係好針對性嘅。係啦，咁好啦，我翻去你個公式，即係你有幾多個領班，再乘以佢哋平均嘅點數，跟住咧再乘3代5%。所以你哋一定要去諗，如果你有200個領班，佢哋嘅能力都係一樣，咁有啲人咧，佢哋可能係做招募好啲，有啲咧係做埋單好啲。但係如果你所有嘅人，佢哋所接受嘅訓練係一模一樣，你就可以睇到你組織，因為我哋有個好好設計嘅流程，由物色對象，跟住咧成為顧客成為直銷商，直銷商成為領班。你可以見到你嘅組織入邊50人、100人、200人、500人，佢哋都係一模一樣嘅流程，所以呢個係好關鍵。我想同大家講嘅一點咧，就係有啲朋友，你哋可能而家啱啱喺度諗我嘅流程係點樣。我見到 Redeka 佢其實咧有好好嘅流程，但係咧 BBC 俱樂部就同佢所做嘅嘢係一致嘅，因此咧佢咧就將兩者咧結合埋一齊。有啲朋友你哋可能係冇一個流程或者我哋可以有一個咁嘅效果。我哋揾阿 Dan 同埋 Claire 同大家做訓練，唔係叫你哋抄佢哋嘅流程，而係話俾你聽呢個流程嘅重要。所以我想同大家講一點好重要嘅咧，就係有啲朋友咧，佢哋希望有個十全十美嘅流程。哇！佢哋咧唔採取行動，佢哋喺度諗設計諗完又設計，設計完又諗。但係咧，我想同大家講係冇一個十全十美嘅流程㗎，冇㗎，唔存在㗎。所以我哋要不斷咁去調整、去優化、調整。因此一個點咧係好重要。有一啲朋友，你哋可能係自己去製作呢個流程，你有自己有3
4個人，佢哋認識你，佢哋想同你一齊合作，你可以開始，你開始咧嘅時候咧，你要記低啲嘢，每個人所做嘅嘢要一模一樣，因為咧咁樣係好奇妙嘅。另外咧，如果你有一個人佢去做生意，做，我哋就唔知道佢做得好定係唔好喎，因為咧係冇比較啊嘛。如果你有2個人，佢哋做一模一樣嘅流程，佢哋可能咧有少少嘅差異，佢哋講嘢啊、物色啊，可能都少少啊，佢哋可能咧有個人嘅風格。如果你有2個人去做同樣嘅流程，我哋咧就可以比較佢哋。有個人咧可能有邀請到更多嘅人嚟 Fit Club，因為佢哋比較中意傾偈。咁有啲咧，佢哋咧就做其他人可以嚟比較。如果你有10個人做同樣嘅嘢，咁就好奇妙啦。因為咧係有一啲差異，而呢啲差異咧可能可以帶嚟好大嘅影響。例如咧一齊去做物色，咁有一個人咧好特別嘅，有一個人咧係10個人可以請到2個，呢個人咧10個人咧請到5個人嚟喎。咁點解呢個人可以10個人有5個人咧？咁我哋咧就可以去參考佢嘅風格，跟住咧請大家一齊用，咁我哋就有一個好好嘅流程啦。係啊，的確係咁樣啊。所以第一樣嘢咧就冇一個十全十美嘅流程嘅，我哋建立個流程，然之後付諸行動，就越多人做呢個流程係越好嘅，然之後去追蹤呢個流程嚟到優化呢一個流程，唔係話你建立咗呢個流程咧，你就叫有啲人去做咁就已經做完，唔係呢個係不斷咁樣改變，不斷咁樣進化嘅嘢嚟㗎。想同你講一講，我覺得呢個係非常之緊要㗎。多謝你講頭先你嘅建議㗎，有啲人覺得好啦。我係有呢樣嘢，我其實我唔知道要點做。呢一個咧就好奇妙嘅嘢會發生啦。呢一個咧就點樣係有一個嘅創意。有陣時有啲情況，我喺呢一個流程有2個部分，我唔知道點樣聯繫埋一齊。我開始諗，我點樣幫佢哋聯繫埋一齊咧？我開始咧就係有一啲嘅對話，開始咧就問周圍嘅人，你點樣做呢樣嘢啊？點樣做嗰樣嘢？呢一個係一個創意嘅流程嚟㗎，係我哋要去做嘅。你係需要其實將嗰個缺乏咗嘅部分，你要發明出嚟，諗出嚟係啲乜嘢嘢，你都確保呢一啲嘅流程係可以配合到嘅。有一啲嘅嘢你係需要自己諗出嚟㗎。譬如話今日 Claire 同 Dan 佢係做呢一個嘅2個禮拜嘅，就係叫佢哋係加入嘅呢個時期。呢個其實咧，我係2016年嘅時候我諗出嚟㗎。嗰陣時咧，我想組織佢哋係習慣喺屋企賣產品，另外亦都係佢哋賣係會籍而唔係產品。我咧就係同呢一個嘅團隊咧講，你要多啲人2個禮拜不斷咁樣嚟，佢哋咧就係結果係成為一個係非常之聰明嘅一個做法㗎。呢一個咧就使人係嚟到俱樂部啦，早啲嚟俱樂部㗎。嗰陣時我冇呢一個諗法嘅，係我自己諗出嚟㗎。有陣時點樣做呢樣嘢咧？點樣做嗰樣嘢咧？就好似 Stephen 所講㗎，有一啲嘅人就佢諗到呢個諗法，然之後就係諗到流程裏邊嘅解決方案。呢一個係永遠唔停止嘅一個嘅流程嚟㗎。2022年、2021年嘅時候，我哋喺網上嘅系統；2022、2023年咧，我哋咧就開始咧就係做英國 BBC 俱樂部。呢個係不斷咁做，不斷咁樣演變演進㗎。呢一個咧就唔單止係呢一個生意裏邊，另外咧你需要明白㗎，你亦都需要明白事業流程嘅各個部分。呢一個咧就係呢一個圖，呢個係個模板俾大家睇㗎。我同大家講過，如果你而家嘅流程咧有少少唔同嘅次序係冇問題㗎。如果你想把佢分成2個唔同嘅流程，一個係俾客戶，一個俾直銷商，都冇問題㗎。但係佢哋2者係需要點樣嚟到結合㗎？你係需要係有一個嘅
客戶群啦，只可以有一個嘅好穩定、可持續嘅呢一個業務。有啲乜嘢嘅行動咧？每一樣嘢你有啲乜嘢嘅規劃咧？譬如話，你係講到提供咗乜價值？你話喺提供價值呢一方面咧，我係有3個嘅呢一個嘅 Fit Club 嘅活動。你呢一個付諸呢一個嘅付諸行動咧，你點樣嚟到係邀請人嚟到呢個訓練營咧？有冇一個稿嘅咧？有冇一個嘅訓練咧？係訓練嘅邊個部分係教人點樣邀約嘅咧？譬如話好似第一單生意做呢個跟進係一樣㗎。你係有冇呢一個嘅行動嘅咧？即係話你有一個嘅會議係可以做到呢個目標嘅咧？你有冇呢一啲嘅材料係點樣可以做到呢樣嘢咧？做到呢個會議咧？喺訓練裏邊，你其實就係教人呢樣嘢，你教人點樣建立呢一啲嘅技巧，點樣去做呢樣嘢？俾我嚟講，我哋咧就係有呢一個嘅學院嘅訓練，因為我哋係做營養俱樂部，營養俱樂部咧係你係實際落手去做嘅一個訓練嚟教。就係你喺營養俱樂部嘅時候咧，係一邊做一邊其實係同時接受呢一個訓練㗎。咁你係實際係自己去試做，每一個學院咧就會係訓練唔同嘅元素，有一個嘅清單，然之後當然係確保我哋有角色扮演，啲人係明白點樣去做。另外，我哋咧就會教話俾佢哋聽，邊度可以揾到所有呢一啲嘅資料。呢一個咧就係我哋嘅學院。喺每一個嘅會議裏邊咧，就會係教佢哋喺呢一個流程裏邊嘅一個嘅題目㗎。我哋亦都有嘉許啦，另外亦都係有個人嘅發展，另外有大嘅會議啦，亦都係會係推動人㗎。我哋唔單止有學院，我哋有學院咧，我哋有呢一個嘅領袖訓練週末啦，我哋有夏天嘅風尚啊，我哋係有所有唔同嘅啟動會議，所有唔同嘅訓練。呢一個譬如話係個人發展啊，點樣嚟到自己係做得更好啊？呢一個推動啊、啟發啦、嘉許嘅呢啲個唔同嘅元素，建立起成個嘅系統。我覺得咧，對你嚟講好好嘅就係從呢一個診斷開始，就係睇一睇究竟而家你嘅情況係點樣。你有啲乜嘢係缺乏，係爭咗啲乜嘢嘢？咁當然啦，我哋要睇我哋嘅流程，亦都睇返你嘅流程，睇下清唔清楚，喺解釋佢係清唔清楚。係就係咁多啦，非常之好 Rodica。我知道咧喺你嘅所在地咧，已經係夜晚11點、凌晨12點啦。好多謝你嘅訓練，係非常之有價值㗎。大家都係非常之全神貫注嘅去聽，多謝你嘅貢獻。我要係多謝你有呢一個機會㗎。我哋咧帶好多嘅呢個專業精神入我哋嘅事業裏邊，呢個非常之緊要㗎。呢個對我哋公司嘅未來非常之緊要㗎，對我哋成個行業嘅未來都係非常之緊要㗎。好恭喜大家可以參加呢個 DDM 訓練，亦都係多謝大家做呢一個嘅功課。咁咧就話呢一個咧就係話點樣可以使你嘅生意係做得更好。我知道咧頭先提供好多唔同嘅內容啦，我諗咧你唔單止係喺電腦或者喺你個手機睇，另外喺大嘅電視嗰度睇，你就真係咧就好似喺現場咁樣樣，記住係冇十全十美嘅流程。有一啲人咧喺我訓練之前咧 send 咗你哋嘅流程俾我哋有唔同嘅流程㗎。流程我哋唔會話批判係好或者唔好㗎。呢一啲嘅資料就有一啲嘅你 send 俾我哋流程，可能咧你而家有少少改變啦，因為而家你係更深入嘅係明白究竟流程係包括啲乜嘢嘅嘢。就話呢一個流程係上下左右咁樣樣，有一啲嘅元素係非常之緊要㗎，係冇100%嘅流程表㗎。
最緊要嘅就係話你要開始記錄，開始寫低。我哋有追蹤，我哋嘅承諾就係話，我哋會過一段時間睇一睇你嘅生意嘅發展成點，點樣係影響到你個人嘅生產力，點樣係影響你組織嘅銷售量。呢個係一個歷程嚟㗎，係冇一個時間限制，幾時做到總裁組㗎，幾時係攞到下一粒鑽咧，係冇呢一個嘅時限㗎。呢一個咧就係不斷咁樣係做嘅一個流程嚟㗎，係我哋咧就係用時間做我哋嘅每日營運模式，但係我哋要確保嘅就係每一個人係有一個嘅每日營運模式，同埋有一個事業嘅流程，同埋係記錄咗落嚟，咁樣先至係可以有一個嘅複製，所以有一個嘅推動力，使你可以更上一層樓。我哋而家咧正在咧就努力喺呢個流程，好多謝你哋每一位。真係非常之有啟發性，我非常之嘅興奮啦，可以係有份參加。另外咧，呢一個嘅另外咧就係話，我哋非常之係注重喺呢一個流程。我哋喺呢一度咧就係帶領，佢亦都係會係參與。Eric Worre 咧亦都係會係參與㗎。咁其他人咧會聽一啲嘅驚喜嘅信息。多謝大家嘅時間。ขอบคุณ Thank you สเตฟานและรูดิก้า ค่ะขอบคุณ 多謝 ค่ะ Stefan 同埋Rodica， 多謝多謝。 นะคะในเซสชั่นที่ผ่านมาที่เราได้ 跟住咧，我哋咧就會係重溫翻 DDM4， 我哋學到啲乜嘢嘢。我哋係會用唔到5分鐘嘅時間重溫我哋頭先1個鐘頭嘅訓練學到啲乜嘢。首先係要係主動積極，唔好被動喺你嘅事業。你要問自己呢一個嘅流程係咪可以複製呢？你需要係專注喺點樣嚟到係增加你嘅 RO 嘅方程式咧，係有幾多個嘅領班乘銷售量點數。另外咧就係再乘5%就係個 RO， 非常之緊要嘅就係你需要有轉介紹系統嘅，係喺你嘅流程裏邊一定要包括一個轉介紹系統。Rodica 俾我哋睇到轉介紹係喺佢嘅流程每一步都有一個轉介紹嘅。我哋要教領班，我哋係需要將所有嘅嘢都記錄落嚟，嗰個稿嗰個嘅流程。所以係新加入嘅人，佢睇到個流程，佢就知道點樣做。佢非常之嘅清楚，佢哋需要採取啲乜嘢嘅步驟。所有呢一啲嘅記錄都係大家都可以得到嘅。我哋有網站，我哋亦都係有一啲嘅資料，我哋有答問時間。另外咧就係訓練新人，你可以訓練佢哋，係可以透過角色扮演。石方亦都講過，亦都係有呢一個12步。喺建立一個新嘅客戶嘅時候，每一個人可能有唔同嘅流程，係冇一個100%完美嘅流程㗎。緊要嘅係我哋需要睇我哋嘅流程點樣可以做得更好，更適合自己嘅事業。可能喺你流程裏邊有一啲嘅步驟係冇聯繫埋一齊㗎，你需要去檢討點樣可以做得更好。好啦，呢一個 Suranya， 我諗我哋每一個人咧係都從呢一個嘅訓練裏邊咧係學到嘢㗎。我哋兩個，我哋亦都係注意到，其實喺我哋自己流程裏邊係需要改善嘅。我哋可以諗，如果呢個流程係如果係改善咗，做得更好，我哋跟住呢一個嘅流程嘅話咧，我哋嘅生意咧就會係非常之犀利㗎。所以喺
今次嘅訓練，我哋咧就係有3個嘅功課要大家做嘅。第一個功課咧，你咧就係要睇一睇你係之前嗰功課裏邊係建立出嘅事業流程，你係之前嘅日職會議裏邊建立咗嘅事業流程，咁咧就係透過你今日學到嘅嘢。第二，你就要同你嘅呢一個嘅專屬小組咧，一齊大家要見面，嚟到傾一傾 Rodica 嗰度講嘅有關呢一個事業流程。我哋係喺呢一個專屬小組嗰度係分享諗法啦。呢一個咧就係幫助我哋嘅檢討，幫助我哋做一個嘅回應。呢個亦都係團隊合作一齊去做㗎。我聽到好多嘅小組咧，佢哋真係分享咗好好嘅諗法。可能有一啲嘅小組咧，佢哋唔係好積極，佢哋唔係好有互動性㗎。請大家好好把握呢個機會，係喺你嘅專屬小組嗰度，要大家去傾分享點樣使你嘅呢一個嘅流程係更加好。第三就係從呢一個 Rodica 嘅視頻裏邊，你主要學到啲乜嘢嘢咧？係對你嘅生意係最相關㗎。呢一個就係第4節嘅 DDM 嘅3份功課。我哋嘅呢一個截止日期咧，一定要7月22號2025年嘅時候要做好呢3個功課。請你就係7月22號最遲就要交功課啦。今日咧，我哋非常之嘅興奮啦，可以主持呢一節嘅會議。如果我哋有犯錯嘅話，請大家見諒。好多謝各位，下一節嘅會議再見，拜拜。